好似18歲，卜卜脆，又嫩又滑，咁正咧！哇，燒牛肉啊，除咗個材料好咧，個燒烤嘅功夫咧都要到間嘅。我為咗食盡晒呢個味道咧，我要翻去做臭男人啦！阿蕭真識食，今日咧嚟到佛山嘅高明食咩啊？食牛肉啊！嗱，大家都知道啦，廣東人食嘅咧出名係刁鑽嘅啦，同埋對鮮嘅追求咧係非常之高嘅。邊度有廣東人排隊嘅地方咧，就即係話呢間鋪好食啦。我前面見到間排緊長龍嘅，過嚟睇下先。你哋好啊！你哋咩人啊？順德過嚟㗎。你哋好似係影利是歌啦，搞到我哋成日都要排隊。冇錯，你冇得食啊！喂，講到咁巴閉，我入去就搞彎佢嘅老氣飯頭先。幾個相嚟 OK。擔正上優少。落雨天影相一龍萬。喂，望下先啦，你睇下啲牛肉幾新鮮幾靚。嗱，裏邊嗰個戴綠帽嘅一定係老闆嚟嘅，同佢傾幾句先。老闆你好，巨龍嗰個花生仔，係啊你好，你咁都認得我啊？偶像由細到大睇你啲戲大㗎喎。多謝你支持我哋講劇先。不過我唔係嚟食花生糖嘅，我係嚟食你啲牛肉嘅。係話我真係好少可咧見到嗰啲識跳舞嘅牛肉嚟㗎。高明嘅牛肉，好似18歲，卜卜脆，又嫩又滑，咁正咧！哇，咁一碟幾多錢先？38蚊咯。哇！你講人真係好實惠喎，真係。做街坊客係咪？係啦。除咗牛肉之外，仲有啲咩好介紹咧？食鰻魚，哇，好新鮮，食得唔脆，係試換俾你，食到你脆為止。盡你㗎啦噃！哇，好生猛啊！期待！哇，姐喺度炒緊米粉啊！我陣間一定要試下。好鑊氣，上齊菜啦，準備啦，炭火燒識得跳舞嘅牛肉啊！老闆靠你啦，今次燒牛肉啊，除咗個材料好咧，個燒烤嘅功夫咧都要到間嘅。有一啖風大。先試個原味先。好味啊！個嘴都係嗰啲奶香牛肉味啊，有啲咬勁喎，但係佢裏邊咧其實係腍嘅喎。哇，好多啊！但係睇下我前面咧仲有一系列嘅醬，黑椒醬啦、紫蘇葉醬，呢個就濕辣醬。試下濕辣醬先。喺唔同位置有一陣肥嘅咧，燒到佢脆脆地、濃濃地啊，跟住加任何醬都非常之好食。食完牛花邊啊，係時候食五花子啦。搞掂晒啦，好正㗎，好正嘅喎！你睇呢個幾多蒜喺裏邊？食咗成個男人都翻晒嚟啦，臭到啊！點解男人一定係臭嘅？我為咗食盡晒呢個味道咧，今晚咧唯有翻去做臭男人。五花子加過你呢個蒜汁。哇！一咬開蒜，爆晒蒜香醋味出嚟。哇！嗰個五花子真係好煙啊！係咪有好多外地人嚟㗎？啲鬼佬都嚟食嘅，鬼佬嚟食？佢哋基本上係鐵板冇炭火嘅，我哋呢啲係炭火，另有番風味咯。我遲啲嗌埋啲同事咧試真啲咧，一班人過嚟你呢度搞一搞好嘛？我啲員工好快遲晒職喎，做到腳都歪啦。腳都撇晒啊！如果啲人睇到我視頻之後，可能過千張咁點算咧？到時可能拉閘嘅要。好啦，快啲試下呢個好生猛嘅。等上台嗰陣啊，佢都喐緊㗎。而家冷靜翻少少啦，而家你睇下，焦焦脆脆咁樣。整翻啖先。哇，夠香啊！彈一彈下，嗰個醬香口膠咁，但係佢係每一啖都有好多魚嘅鮮嘅，好好味。應承咗就係要做㗎啦，嗱，鰻魚嚟啦。多謝晒，多謝晒。試下先，你係咪好脆啊？啱啱烤好㗎咋，嚟啊！妹妹你想唔想食鱔啊？多謝，我呢隻佢唔好激動，唔得誒，老闆話換個新嘅俾你。都話得㗎啦。好啦，螺絲蝦咧，我諗等我自己烤得啦。哇，好生猛啲蝦頭先仲喺度彈手彈腳咁啊！哇，搞掂啦啲螺絲蝦，即刻試下先。好爽啊！嗰啲肉質好緊緻啊！係時候試下呢個空口油啦。煙霧彈啊呢個，幾煙霧瀰漫，見唔見到我？見唔見到我？油脂喺上面咕碌咕碌咕碌，一口爆奶香啊！好爽啊！仲有呢個叫味道一般般嘅米粉，真係好有火候。頭先你見到阿姐係咁拋鑊，你就知呢個米粉嘢少，好重蛋味。喂，老闆啊，呢度啲嘢咧咁好食咧，你介唔介意我發晒上網咧？搞我喎！啲人慢慢嚟，我仲接受得到啊！慢慢我控制唔到喎。叫埋我媽，叫埋我個仔仔女女讀書都唔使讀㗎，直接翻嚟。咁咪全家就開工啦，仲開心啦，好啊！喂，老闆，食到飽飽啊，多謝晒啦，我真係翻去先啦嚇。好，等住先，送個西瓜俾你，祝你大紅大紫，咁開心啊！多子多福啊！喺香港通常都係收咗鐘之後先掉個西瓜落海嘅啫。好啦，多謝你西瓜，祝你生意興隆啊！2年生多2個。